早晨啊！早晨，哇！思思今日你個頭好靚喎，係咪啊？係啊！咁今日爸爸想你係咪好中意吹 bubble 㗎？咁你有冇試過咧？係吹 bubble 係一個 bubble 裏邊再吹 bubble， 你估下得唔得嘅？我哋試下好嘛？好嘛？我要咩材料先？要一個洗潔精。洗潔精。一份量就係。係啦，跟住咧加少水。個份量係1份洗潔精就1.5份嘅水，好嘛？我哋就用呢個啦，就呢度。咁我哋唔使呢個啦，加少少水落去。好啦，我哋攪緊，唔使咁大攪，細細力攪就得。細力攪就得㗎啦。試下咯。首先咧，我哋要將佢搽少少喺張台嗰度，少少喺張台嗰度，搽少少。咁咧，我哋咧喺度吹到，吹唔到，我吹到。你試下揼啲點出嚟，係啊，喺地下度吹喎，喺呢度吹喎。見唔見到啊？仲喺裏邊，喺裏邊再圍繞。其實知唔知？如果喺張台度吹 bubble 咧，佢係好硬嘅。2個 bubble， 好啦，跟住我哋試下喺裏邊。3個得唔得？因為咧啲 bubble 喺水嗰度咧，啲 bubble 喺張台嗰度嘅時候咧，佢就有個黏力啊。咁張台咧令到啲 bubble 咧係可以黐埋一齊。見到我哋有2個 bubble 啦。你試下吹 bubble 裏邊再 bubble， 再裏邊 bubble， 再裏邊 bubble， 但係你可以吹到幾多個好嘛？你掂住張台，掂住張台，好嘛？爸爸幫你睇下，你可以吹到幾多個好冇 ？Challenge 好冇 ？Bubble challenge，Bubble challenge 好嘛 ？OK， 好，我哋睇下 Cici 可以吹到幾多個先。幾大？我幾大？停。好大。唔使吹咁大㗎啦，跟住插入邊，插喺裏邊。掹出嚟，再點少少。係啦，先吹一個就夠啦，太大啦，知唔知？慢慢吹，同埋唔好咁大個。夠啦，插落裏邊，插落裏邊啫。吹嘅時候慢慢吹，係啦。哇，咁樣，好神奇，神奇 bubble。夠啦，太大咧就會容易爆啊嘛。試下吹一個好靚，爸爸試下先。試下先，放手，哇，走咗咩？兩個 bubble 見唔見到？哇，好靚喎呢個！哦！challenge 最多幾多個啊？暫時。
時最多，可唔可以加落少少水？加少少水就水得唔好㗎啦，就係啱㗎啦。太多水咧，水得唔好。所以佢好叻嘅，夠啦，慢慢插入去中間，插支飲管喺中間，哎呀，好成功啊呢個！哎呀，掹出嚟嘅時候爆咗添，試下可唔可以吹3個不同啊？試過得唔得？可唔可以連續？吹2個。有風係咪？有成個風先。黐埋2個。細個啲冇咁易穿嘅，知唔知啊？係啊，知啊。喺裏邊，bubble裏邊，出邊嘅中嘢出邊，你慢慢吹 ，slowly 吹，每次你都要跌嘅，因為跌完之後你就冇㗎啦。3個一齊嚟，一個重咁樣。咁你覺得呢個係咪好有趣啊？好好玩啊？好玩。哇 ，so big。你覺得最好玩嘅地方喺邊度啊？bubble 唔會周圍飛㗎，淨係喺張台度黐住張。咁樣就會一粒一粒飛，真係嘅。咁我哋俾個名佢。哦，飛走咗啊！我哋俾個名佢呢個喺台上面吹 bubble 叫咩名喎？可唔可以諗到一個名？可以諗到一個名 ，table bubble， 好嘛？我哋話 table bubble， 下次我講 table bubble， 你就知話呢個，好冇？叫呢個語，因為我哋吹緊，好唔好啊？好，好啦，咁我哋拜拜。拜拜。